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港車嘅頻道啊！今集特別少少啦，終於睇下啲製成品啦。咁係一個都歷時頗長嘅 project 嚟嘅，但係冇辦法，因為佢係一個擲過年嘅工程啊。咁擲過年就起碼都搞到1個月㗎啦，因為成個2月都差唔多冇咗咁滯啊。咁但係唔緊要啦，慢工出細貨嘛。咁今次呢個 project 呢，就工程方面都由大家有部分人應該都好熟悉嘅啦，昌師傅帶領嘅團隊啊，奶茶同埋芬師傅都有參與呢個 project 嘅。我聽佢講就你可以指明要翻呢個團隊嘅，但係就可能會收貴啲啦。如果唔熟佢哋就可以睇下佢哋啲 channel 啦，佢哋各自都有自己拍翻自己啲片嘅。咁今次就一齊睇下究竟做出嚟嘅成品如何啊！睇成品之前都一如既往啦，睇下個平面圖先，因為個設計點樣都係由個平面圖開始嘅，咁所以我都想介紹一下佢哋今次呢個平面圖，然後我哋先睇下究竟出嚟個效果係點樣咯。嗱，今次係一個2房嘅單位嚟嘅，咁而重新去規劃嘅時候呢，屋主都係2個人住嘅，咁但係就比較多衫褲鞋襪同埋啲雜物啦，咁所以重新規劃嘅時候呢，就會保留咗一間房，而另外一間房呢，就會攞咗嚟做一個主人房嘅。咁但係如果你好明顯咁樣分2間房呢，你又好似嘥咗佢間屋嗰個面積，咁所以通常呢，我就會將個衣帽間放埋喺個主人房入邊，咁啊令到你間主人房呢，感覺上係一間大房先。咁而入口開始睇嘅話呢，就廁所廚房個位置呢，冇特別去改動嘅，有啲呢類嘅單位可能個廚廁都會對調咁，但係亦都有考慮過，都唔係話太過着數，所以就保留翻原位啦。佢以前個廚房我覺得都算幾實用嘅，新呢個設計呢，亦都可以將所有電器都放晒落去㗎啦。咁而我哋今次個客飯廳呢，係做咗個取捨嘅，我哋飯廳呢，冇做到一張好似飯台咁樣，因為屋主基本上都唔會請朋友上嚟㗎，咁所以其實佢哋有個2座位嘅吧台呢，都夠佢哋用，咁所以呢，就將其中一部分嘅空間呢，就分咗出嚟做一個儲物室啊，令到佢個廳呢，你可以睇到係一個櫃都冇嘅，望落去個感覺呢，就舒服啲。你將所有嘅雜物呢，就統一晒放晒喺你個儲物房嗰度，咁然後剩翻嘅位置就係客廳啦，再入去就係主人房同埋衣帽間，唔算好複雜嘅一個結構啊。咁我哋一齊睇下個成品啦。嗱，首先門口入到嚟啦，基本上成個感覺咧都好開揚嘅，呢個亦都係今次嘅設計重點嚟嘅。你見到我哋由客廳入去房呢度呢，係留咗一個比較大嘅入口嘅，咁一陣間都可以睇一睇個樣啦。嗱，由門口開始睇啦，側邊呢一度呢，就係我哋嘅儲物室啦，入邊呢，可以做翻一啲狗臂架，再加呢一個我叫佢條子玻璃啦，其實佢係長虹玻璃啦，即係2個叫法都得嘅。咁而呢個入口位呢，就係頭先講佢哋用餐嘅位置啦，就係一張吧台嚟嘅。呢邊就用咗一個全白色嘅櫥櫃啦。唔算好多人夠膽用呢個全白色嘅櫥櫃啊，但係其實膠板呢都唔會好容易污糟嘅，即係都襟用嘅。咁而見到呢個雙門雪櫃就好多人都好恨擺㗎啦。再入去睇呢，就見到呢個係個客廳位置啦，做咗幾個圓位啊，都秉承住翻呢個圓角大師啊，數埋就都有成5個圓位啊。通常我就會用個結構嚟做個 design 多啲嘢，咁所以就多啲呢啲結構嘢咯。反而喺個櫃上面呢，就會做得比較簡單一啲。呢一幅牆呢，亦都係今次呢間屋嘅重點嚟嘅。成幅你會見到其實係一個珐琅板嚟嘅，屋主會將一啲自己生活嘅相呢，全部貼晒呢一幅牆嗰度。不過你睇到其實依家影片睇落呢，係好似比較偏灰少少，但係其實現場睇呢，就比較白啲嘅。iPhone 影出嚟就始終都係會深色咗。頭先講到啦，呢個入房嗰個位置個空間呢係比較大啲嘅，咁但係其實佢亦都有隻趟門呢，可以閂翻埋呢一個空間嘅。呢隻趟門都唔簡單啊，比較闊啲。然後再入嚟啦，就係個主人房位置啦。主人房就已經係升高地台㗎啦。呢個床頭板係做得高咗少少嘅。然後喺主人房呢邊入去啦，就會係衣帽間啦。頭先講過就係會將衣帽間嘅位置會放埋喺個
主人房嗰度啊，咁所以你見到主人房嗰度有條走廊仔就入去呢一個位置啦。佢兩個中間呢，就用咗組高櫃嚟隔開啫，可以慳翻一幅牆嘅錢啦。套櫃亦都可以兩邊用嘅。咁而全間屋呢，其實都算幾多衣櫃啦，所以我覺得個即係儲物量應該係足夠嘅。呢邊亦都會有一個衣櫃啦。牆身同埋天花呢，都係用咗同一隻白色嘅。我哋睇埋個廁所啊，廁所呢就係一個現成嘅面盤櫃嚟嘅。我自己覺得呢個現成嘅面盤櫃呢，都出嚟效果幾好啊。有時依家啲鏡箱同埋面盤櫃呢，買現成更加靚添。咁而呢度就原本係一個浴缸嚟嘅，最後呢選擇咗做一個砌缸，我覺得出嚟效果都幾好。但我自己就偏向中意浴缸多啲，我覺得坐落去會舒服啲嘅。但係呢個做出嚟都幾靚。嗰邊就做咗個浴室寶嗰條氣喉啊，咁呢個收口都算係最靚仔嘅啦。成個效果出嚟我就覺得都幾舒服嘅，亦都可以係話同個效果圖呢還原度係差唔多90%嘅啦。咁今次嘅作品分享呢，就嚟到呢度先啦。啲相同埋片都會放埋 IG 嗰度嘅，有興趣可以去嗰邊睇埋啦。中意嘅俾我 like 同埋介紹埋俾你嘅朋友睇，仲可以 follow 埋 IG，多謝大家。